用手撳住，發一下短徑嘅，個原理上一樣。吸氣，吐氣。聽到啊？聽到，我都咁遠都聽到。聽到。咁咪彈開嗰啲彈一聲，但係發彈開唔夠哎呀，發到時啦。嗱，彈開咗個胸椎骨啫，即係成日嗰個骨嘅骨，即係個胸椎骨嘅骨頭咧，慣性咁樣縮住逼住。頭先做嗰個動作咧，就將個胸椎骨彈鬆咗，但係要將個距離放一放。彈鬆咗之後，同步彈鬆咗，向上提一提，放翻落去。雙手抱住，放鬆，喺咪度？放鬆，喺咪度？放鬆，放鬆，係啦。吸氣，吐氣，再嚟個吸氣，放氣。你听得明白吗？你女性啊，洗澡的时候嘛，就一个手这样。我排一位。